Hello，咁歡迎嚟到 Smile 嘅實況咧。咁唔知大家知唔知道我養咗隻狗啦？咁其實我係一直都養咗隻狗嘅。咁我係時候拍下佢啲實況咧。係啦。咁通常佢都係趴喺度嘅啫。都係攤喺度。係啦，咁佢係西施啦，咁女仔嚟嘅，係啦，咁叫 Smile 啦，係啦。咁唔知大家想唔想睇下佢啲特技咁樣啦？不過我都唔知佢肯唔肯做咧。睇下。咁我哋首先就需要一啲嘅小石去吸引下佢啦，咁睇嚟佢冇乜反應喎。係啦，有分解。咁我哋就攞少少嘅咁我哋就攞俾佢啦。咁啊，首先有個 sit 啦 ，sit， 喂 ，setting， sit， 我試有少少叻機 ，sit。hand yeah jump yeah stand 係啊 good girl 係啊，咁呢啲就係佢嘅特技啦。係啊，係啊，咁呢個佢個籠啦，係啊。咁佢長度就大約有1.5尺到咧，係啦。咁一個呢啲嘅階磚就1尺啦，咁佢1.5尺到，係啦。咁前晚有實況就睇下啲 like 啦，因為有時候未必啲人中意睇嘅，咁中意睇就喺 comment 話俾我聽啦。咁而家對面屋企有啲狗吠啦，咁而家佢就喺度聽緊啦。咁樣啊，係啊。咁佢通常咧，我一攞住部手機拍佢咧，咁佢又好扮嘢嘅，係啦。大家嘅門上面好扮嘢啦，跟住行埋落我個身度都已經好扮嘢啦。係啦，遲晚你褪翻後咧，乖，我想影下你個樣，係啦。佢拗痕唔知做乜嘢啦。咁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咧，咁希望你哋中意咧，係咁啦，拜拜，拜拜。